第4章鬼手印。我到咗3樓，打開個信封一望，咦喂，裏邊足足有2萬蚊。咁按照白氏嘅先祖規矩呢，利用所學之術獲得嘅報酬係需要捐贈嘅1半出去做善事嘅。於是我咪袋低咗1萬蚊啦，舒服晒。嗱，我就將呢1萬蚊收咗起身。有咗呢筆錢，再都唔使坐公交啦，可以打的去兜啦噃。嗱，嚟到咗3樓嘅練功房，喺最前邊有咗一個法壇，法壇上邊除咗供奉住白氏先祖嘅神像之外，仲供奉住一把青色嘅寶劍。呢把寶劍係我阿爺生前用過嘅法器叫做青雷劍。呢把青雷劍都唔知斬殺過幾多妖魔鬼怪噶啦，相當犀利啊！阿爺仙逝之後，呢把青雷劍就傳咗俾我啦。依家我要出去做嘢，肯定係要帶埋我兄弟啦，係咪先？唔怕1萬就只怕萬一啊嘛！有咗把法劍在手，我底氣就足咗好多啦。跟住我就攞咗3支長香，點着咗就插咗喺香爐。跟住雙手將青雷劍從法壇上邊就攞咗落嚟，我輕輕咁摸住把青雷劍，青雷劍象徵住我阿爺嘅榮耀，我絕對唔可以負咗佢嘅。好啦，將青雷劍裝咗入個大袋，我就落樓啦噃。阿楊生啊，行得啦喂。嗱，楊志買嗰間屋呢，距離我哋風水齋有啲遠，仲要話好鬼偏僻噶。喺玉京城喺玉京城嘅最外圍我哋差唔多坐咗成2個鐘頭嘅車先至到到。楊志伸手一指，前邊嗰棟4層高嘅獨棟就係佢間屋啦。大掌櫃啊，嗱，嗰間就係我間屋啊！只見嗰間嘅嘢孤零零咁起埋喺一邊，旁邊就係樹林，後邊仲有一條河噃。喂，唔係啊嘛？咁鬼偏僻你都買嘅？做咩？好平咩？係啊，當時我係好低價入手嘅，而且我仲聽人哋講話呢度冇幾耐呢就要改造呢個區，到時就會好熱鬧噶啦。到時房價肯定會再漲噶。我就望住呢棟嘢，眉頭挑咗一挑啦。呢棟樓俾我嘅感覺認真衰。嗱，就算我仲未入去啫，已經隱約間感覺到呢棟樓裏邊嘅陰氣啦。好啦，咁入去望望先啦。而就當我哋行到個大門口嗰陣，突然間一陣冷風從屋裏邊吹咗出嚟噃。呢股冷風吹到個楊志成身打咗個冷震，而我則眼神一閃，呢股冷風裏邊夾雜住一股陰氣。雖然啲陰氣就隱藏得好好但係始終都係俾我察覺到啦。有意思希望唔好令我失望就好啦。我就慢慢就行咗過去，入到去就係一個大院，而個大院裏邊種咗唔少花噃。只不過呢啲花全部都病壞咁嘅樣，耷頭耷腦，差唔多死噶啦。我就隨手喺啲花下邊黏咗少少泥土上嚟，就控到個鼻前邊就聞咗一聞，連啲泥都唔單止係蘊含住一股陰氣，仲有一股怨氣。睇嚟大嘢嚟喎，竟然將自身嘅氣息都散發到啲泥土裏邊。嗱，我就係咁諗噶，啲花都搞成咁啦，絕對就係啲泥土裏邊嘅陰氣同埋怨氣就整成我掃咗一眼個院，跟住就叫楊志就開嗰間大屋嘅正門啦噃。一聲，楊志手都震埋。嗱，如果唔係我喺佢隔籬呢，你方佢仲唔係一個屈尾十走鬼咗啊？呢陣外邊雖然豔陽高照啫噃，但係行到入屋卻係俾人一種陰森嘅感覺。呢間屋裏邊陰氣就好重，咁重嘅陰氣。就算間屋裏邊冇啲咩其他嘢都好，淨係憑呢啲陰氣絕對就可以將生人整死噶啦。生人如果吸入陰氣太多呢，
就會損壞三魂七魄，就會滅咗自身嘅陽氣噶嘛。等到三魂七魄消融啦，就係死路一條。我攞咗個羅盤出嚟，念咗一句法咒，啟動咗羅盤。羅盤嘅天池之中嘅嗰支指針啊，係咁就喺度轉，仲要係轉得好快噃，一直都停唔落嚟。嗱，咁睇個樣喺外邊呢就冇辦法啦定位噶啦。嗱，屋裏邊嘅陰陽意氣就太過混亂，暫時用羅盤就冇辦法啦睇得出。我就講，楊生，帶我入去周圍逛下。去大掌櫃啊，我可唔可以唔入去啊？我喺外邊等你得唔得啊？我真係好驚啊！都得嘅。喂，家陣日光日白，你驚咩啫？唉，算啦，你喺外邊等我，我自己入去望望啦。楊志聽到啊，如釋重負，即刻就褪到個院外邊啦。嗱，我開始喺間屋裏邊呢，就睇咗起身啦。間屋嘅布局都係冇啲咩特殊嘅地方啊。一樓就係客廳，我連每個角落頭都冇放過。嗱，陰氣的確好重啊，係遠遠啊超過咗其他嘅陽宅，而且喺角落頭呢，仲殘留住一啲鬼物嘅氣息。最尾，我嘅目光就落咗喺一張沙發上邊啦。沙發就冇問題，只不過曾經肯定係有鬼物就坐過嘅。沙發前邊就係電視機，唔使講，隻嘢呢肯定係坐住個沙發就睇電視啦。我行到個沙發前邊，攞出咗一張黃符就捻咗喺手，跟住一捽，黃符就化成咗灰燼。我就將啲灰均勻咁啊灑咗喺沙發上邊啦。幾個呼吸嘅時間，神奇嘅一幕就發生啦。只見沙發上邊出現咗一啲黑色嘅印記。原來係一啲黑色嘅手掌印，呢啲黑掌印啊，全部都係鬼物留低嘅，咁就證明咗我嘅猜測啦。之前確實係有鬼物就坐喺度睇電視，而嗰啲手掌印呢，比較係纖細噶噃，應該就係女人嘅手掌印啦。嗱，喺一樓嘅其他位置，我都見到有好多呢個女人嘅手印啊，而除咗佢嘅就冇其他嘅手印啦。好啦，一樓睇完啊，睇二樓，二樓就係臥室，二樓同樣都有鬼物留低嘅氣息，相對嚟講就比一樓啊仲要多啊！我就望住楊志佢兩公婆嘅嗰間睡房嘅門口啦，一望我就牛咗喺度，呢種感覺，洞門有料到吧？我即刻就抌咗一啲符灰喺門上邊，馬上。洞門上邊啊，又有一紮漆黑嘅手印，呢啲手印全部都係嗰隻女鬼留低噶。嗱，我打開棟房門入去就瞄咗一眼，只見楊志佢兩公婆嘅嗰鋪床呢，哇，同樣亦都好重鬼氣，應該就係隻女鬼成日喺鋪床上邊就瞓覺噶啦。我心諗該會啦，楊志佢兩公婆啊，同嗰隻女鬼都唔知瞓咗幾多晚。二樓就睇完啦，三樓就係楊志嗰兩個細路嘅睡房。當我嚟到個睡房門前嗰陣，我亦都係嚇鬼咗一跳啊！是因我見到嘅嘢就太過驚慄啦。第7章鬼樓。嗱，我亦都滲咗一啲符灰喺嗰度門上邊啊，只見到門上邊。馬上亦都出現咗密密麻麻嗰啲黑色嘅掌印啊！只不過今次啲掌印啊，就唔係下邊見到嗰個女人啲掌印啊，而係啲靚仔嘅掌印。望落大概就係2-3歲到啦，男仔定係女仔就唔知啦。好嘢啊！唔止一隻女鬼吧，仲有細路，仲有冇其他呢？嗱，我就嚴重懷疑呢棟樓啊，住住成屋嘅鬼啊！入咗間房，間房幾乎每個角落頭都布滿咗呢啲靚仔嘅手印，床上邊啊，牆上邊啊，天花板都有，仲有啲玩具啊，密密麻麻都係掌印。
呢隻鬼仔啊，直頭係將呢間房啊當成咗佢嘅遊樂場。而唯一慶幸嘅係，楊志撤離得嘅好果斷，呢度嘅鬼物並冇傷到佢哋。如果佢哋再踎耐啲啊，會發生啲咩就唔敢保證啦。嗱，去到4樓，全部都係放雜物嘅，裏邊同樣亦都係充滿咗鬼氣噶。啱啱到咗4樓，我第一眼就見到咗一把斧頭啦。斧頭就咁掛咗喺埲牆上邊，斧身已經係生晒銹，但係斧刃卻係立立令噶噃，望落就應該好利啦。我仔細咁望住呢把斧頭，隱約之間就覺得呢把斧頭就有啲唔對路。呢把斧頭氣息有啲古怪啊，唔通係把凶器？於是我就將佢攞咗落嚟啦，滲咗啲符灰喺斧頭上邊。一瞬間就喺斧柄嗰度啊，出現咗啲黑色嘅手掌印。呢啲手掌印啊，骨節就好粗大嘅，咁應該就係男人嘅掌印啦。好嘢，邊個估啱咗？一家人齊晒啦噃，仲有冇第4隻、第5隻咁啊？嗱，4樓嘅雜物間有好多嘅黑色手掌印，全部都係呢隻男鬼就留低嘅。而除咗呢隻男鬼嘅手印，就冇再見到其他鬼嘅手印啦噃。我從4樓落到咗廚房，嗱，廚房同埋餐廳就黐住嘅，裏邊嘅鬼氣亦都係好重。唔使審，呢一家鬼啊，成日都喺度開飯噶啦。我左手就揸住咗一把黃符，右手啊打咗個響指，一瞬間一縷元陽真火就喺我手指上邊啊點着咗啦。嗱，元陽真火係我哋百家一脈修道練出嚟嘅特殊嘅真火啊！等我嘅道行變強咗啦，元陽真火就可以變成3味真火。傳聞真火最高嘅等級啊，係南明離火，而真火就唔係每一個修道嘅人都可以掌握噶噃，需要特殊嘅修煉法門。反正成個風水圓門可以真正掌握真火嘅，亦都冇幾多個嘅啫。元陽真火將我手上邊嘅黃符就瞬間就燒成灰燼啦，我一嘢就抌晒落地，跟住就吹咗一啖氣，馬上灰燼就漫天飛舞，飄散喺成個餐廳同埋廚房嗰度。即刻我就見到無數嘅黑色掌印就顯化咗出嚟啦。睇住呢啲手印，我真係無語啊！如果係一個密集恐懼症嘅人呢，見到啊，絕對第一時間就暈鬼咗添啊！嗱，地上邊、餐台、爐灶、牆壁上邊，密密麻麻，全部都係呢啲黑掌印。呢度除咗我之前發現嗰3隻鬼嘅掌印之外，竟然都仲有第4隻鬼嘅掌印。只不過呢隻掌印啊，大多數都分布喺廚房，咁應該佢就係負責嘅煮飯噶啦。而從呢隻掌印上面分析，應該就係個女人嘅，兼且年紀仲好大添。咁嗰隻鬼會唔會係嗰隻靚仔嘅阿嫲呢？嗱，今次啊好啦，一家4口都齊晒啦，仲認真係一棟鬼樓噃。我睇完行咗出大院門外邊，我只見呢陣楊志喺外邊呢。嗱，雖然係日光日白啊，但係佢呢陣啊成身都喺度震，面色都白晒噃，完全就係一副啊俾嘢嚇親咁嘅樣。我就望住佢，唔係好明咁問啊，喂，做咩啫？你喺外邊啊，冇咩事係嘛？大掌櫃啊，啱先我老婆打電話俾我，佢已經揾人打探到呢棟樓嘅傳聞啊。哦，咁幾好啊？點啊？講嚟聽下。大掌櫃啊，原來呢棟樓仲真係一棟鬼樓啊！裏邊住嘅全部都係惡鬼，我俾人呃咗啊！講到呢度，楊志啊直頭喊咗出嚟，佢又驚啊又肉赤啊！嗱，呢棟樓啊，佢啊用咗成半世人嘅積蓄。對於呢個結果，其實我就並唔意外，我就繼續問啦。打探到有關鬼樓裏邊嘅嗰啲惡鬼嘅事咩？點啊？咩事啫？10年前
呢棟樓就發生咗一件兇案，當時成棟樓裏邊就住住一家5口啊，一夜之間就死咗4個。當時有一個男嘅就半夜走咗出去打麻雀，佢就逃過咗一劫。聽講啊，嗰4個人個死相好恐怖啊，係嚇死啊！佢哋個個都面目猙獰，連膽都嚇破埋。第一個發現佢哋屍體嘅人，依家都已經傻鬼咗添啦。冇人知道嗰4個死咗嘅人到底生前睇到啲咩，大家都懷疑棟樓裏邊肯定有惡鬼。個男主人打完麻雀翻嚟，見到啲老婆細路監生俾人嚇死，佢梗係嬲啦。佢咪用咗好多錢請咗一個法力高深嘅道士走嚟對付惡鬼咯。結果第2日一開門啫，佢就發現嗰個法力高深嘅道士啊，已經就暈咗喺個大院裏邊。翻到屋企冇1個星期啫，連個道士都死埋啊！佢臨死嗰陣就話棟樓裏邊有惡鬼，千祈唔好再住人啊！嗱，楊志就一口氣就講晒啦噃，講到啊塊面啊一啲血色都冇，我就輕輕皺咗下眉啦。既然10年前就發現呢棟樓有惡鬼，做咩當初唔拆鬼咗佢？嘿，人哋話當時呢棟樓嘅主人有權有勢有錢啊，雖然發生咗咁緊要嘅事，但係喺佢嘅威脅之下，冇人敢亂咁講啊，一直都對外隱瞞住，知道呢件事嘅人唔多噶。呢棟樓啊，一直丟空咗9年都冇人住。1年之前賣樓俾我嘅嗰條友，佢就買低咗。結果啊，佢喺裏邊啊住咗半年之後就賣咗俾我啦。當初我買樓嗰陣，邊個話俾我知10年前有啲咁嘅事先得噶？賣樓俾我嗰條友乜都唔講。如果我早就知道啊呢棟係棟鬼樓啊，我點會買至得噶？我俾嗰條仆街害死啦！楊志講住講住，已經踎咗喺度啦。嗱，佢好傷心啊！呢個內幕嘅消息係佢老婆啊，嗌咗好多關係度打聽翻嚟嘅。如果唔求人嘅話，仲真係冇人話俾佢知噃。佢一直都被蒙在鼓裏。豈有此理！10年都唔肯走，執念好強噶嘛。睇嚟有啲棘手啊！嗱，咁樣嘅情況呢，唔單止就冇嚇親我，更加係激起咗我嘅好勝心啦。我都係要睇下嗰啲惡鬼係有幾犀利，人哋做唔到嘅嘢，唔代表我就做唔到。嗱，楊生啊，啱先我喺裏邊都見到唔少嘢，確實係一棟鬼樓啊，同你講嘅就差唔多啦。但係掌櫃啊，呢棟鬼樓仲有冇得破啊？如果破唔到，咁就算啦。我唔想連你都出事啊！嗱，半世人嘅積蓄啊，就咁冇咗啦噃。楊志就心如刀割，但係比較起一家人嘅安全呢，佢寧願就唔要呢棟樓啦。我就笑笑口咁啊，拍咗下佢就講：笑，唔使事啊，點知啫？你唔好唔記得，我姓白嘅。